都係會講谷愛凌嘅，人哋其實係一種包裝，人哋其實係潤緊你。訪問佢嗰個人就話啊，即係呢個唔係一個攻擊你嘅，其實你係有冇諗過先至回答啲問題嘅呢？咁樣，其實你有冇諗過嘢先講呢個已經係代表咗，其實你係冇諗過先講啦，或者係你認為你已經諗咗就講啦。即係話其實我哋覺得你諗得唔夠多唔夠快啦。我話你聽一個乜嘢係真正嘅讚賞啊？一個真正嘅讚賞係又翻嚟咯，我哋 Coach John Caris 又翻嚟。咁我哋今日呢都係會講谷愛凌嘅，係啦。咁我都覺得有啲感動到我嘅位啦。Do you think before you speak? Because you answer questions so quickly and so comprehensively, whether it's about geopolitics or your sport or aerodynamics. Like, can you take us into your brain? Thank you, Charlotte. That's very kind. Oh man, do I think? I think overall I'm just a pensive person. Like I'm an introspective young woman. Like I spend a lot of time in my head, and it's not a bad place to be. I journal a lot. I break down all of my thought processes. I think I apply a very analytical lens to my own thinking, and I kind of modify it because it's so interesting. You can control what you think. Like you can control how you think, and therefore you can control who you are. And especially as a young person, like I'm 22, so with neuroplasticity on my side, I can literally become exactly who I want to be. How cool is that? Like how empowering is that, right? And so the fact is I get to become every day the kind of person that me at age 8 would revere. Like I would be obsessed with me today. Are you kidding? I would love me. And I think that's the biggest flex of all time, that you can have like little younger you be proud of you today. And so I guess for me, it's like, yes, I spend a lot of time in my own head. Yes, I think a lot, but it's not really like in an egotistical kind of way. It's in like a tinkering, like a scientist kind of way. I'm always like trying to modify. I'm trying to think, how can I be better? How can I approach my own brain the way that I approach my craft of free skiing, so that I can be better tomorrow than I was today. 咁頭先你都睇咗段片啦。嗱，譬如去總括下講咩先，就係嗰個訪問佢嗰個人就話啊，即係呢個唔係一個攻擊你嘅。就係其實你係有冇諗過先至回答啲問題嘅呢？咁樣啊，因為你係回答得好快，而且唔同類型嘅題材題目你都係回應得好快嘅啊，包括係政治有關嘅，或者係同你嘅專業有關嘅等等嘅，你都係講得好快，回應得好充足添。咁你可唔可以帶我哋入去你個腦部，究竟入邊係點樣運作嘅呢？咁樣啫啊！咁跟住谷愛凌就話啊，即係都笑下，多謝你條問題，而且我都覺得佢係真心嘅啊，多謝你條問題。跟住佢講咗好多啦咁即係可能又講話佢自己又會即係寫下日記啊，亦都會講下個腦部嘅發展啊，即係由細個腦部發展點樣去諗嘢，就可以控制到我哋可以控制到我哋點諗嘢添。而且當我哋可以控制到諗嘢，我哋就可以變成我哋想變成嘅人啊等等咁樣咁。或者你講下你覺得點樣？如果單純論佢嘅言論咧，我覺得係 OK 嘅。我係覺得佢對呢個諗嘢思考嘅睇法，我覺得係有 point 嘅。但係咧個問題似乎就出咗喺對方其實係唔係真係想問佢呢個關於腦部嘅呢樣嘢度咧，定抑或係咪有其他含義咧？係啦，嗱呢個咧我都想指出嘅，因為嗱我嘅服務就係講心理同埋溝通噶嘛，係咪？咁我係借助題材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借用題材一齊去提升咁解啫。其實嗱，我哋又唔好話太過對呢個22歲嘅女士太過苛刻先，係咪？咁但係借題材發揮就係覺得其實人哋好明顯嘅，其實好明顯係唔係讚緊佢嘅。嗱，咁有幾個論點嘅。首先嗱，第一我當嗰個人真係讚緊佢都好啦，你會見到佢周圍嘅人呢，其實係笑緊嘅，即係話大家都有同感。嗱，呢個第一點 ，OK。第二點就係，而呢個係最緊要嘅嗱，我生命中好感恩有一啲好有智慧嘅老師去幫助我去教育我、教導我。我冇一個老師冇一個有智慧嘅老師，我係會想讚佢。哇，點解你講嘢回答得咁快嘅？我冇一次係咁樣噶。
係啦，嗱呢個就係最緊要嗰個位啊。咁其實係發生咩事呢？其實人本來就係唔可以答得咁快嘅。其實你答得咁快呢，就係因為你可能係諗得太快，其實你就係冇諗真咯。嗱，呢個我會咁睇。而第二點好緊要嘅，人哋其實係一種包裝，人哋其實係潤緊你啊！人哋其實即其實好明顯嘅嘢嚟啊！因為我第一次睇啊，好唔好？嗱，當我第一次睇嘅時候，我都未知道佢後邊講乜嘢㗎。我一聽到我已經知道呢個其實潤緊㗎啦。但係人係包裝啊嘛，人哋話啊，我嚟緊唔係想攻擊你嘅。係咪嗱？唔係想攻擊你呢，即係話大部分都其實係嚟緊我講嘅都係要攻擊你㗎啦。不過可能係我想用一個有趣嘅角度去講呢件事啫，係咪？就話啊，其實你有冇諗過先講？其實你有冇諗過嘢先講？呢個已經係代表咗，其實你係冇諗過先講啦，或者係你認為你已經諗咗就講啦。即係話其實我哋覺得你諗得唔夠多、唔夠快啦。如果我話你聽一個乜嘢係真正嘅讚賞啊？一個真正嘅讚賞係你點樣諗到咁深入？你點解可以咁快就諗到咁深入，而唔係你有冇諗過先講？嗰個唔係讚賞嚟㗎，絕對就係咁啦。綜合翻你頭先講嘅 point 就係，其實記者問嘅背後有一個所謂嘅潛台詞喺度啦。咁其實我即刻諗到一樣嘢，就係好多時其中一類人咧係好容易忽略潛台詞，或者根本完全理解唔到潛台詞呢樣嘢。就係自閉症嘅小朋友 autism 本身都有好多好叻嘅嘢，但係佢哋就係好似本身天生腦部發展缺乏咗呢一種能力咁樣。咁呢一樣嘢係又應該點樣透過後天去訓練翻呢？其實我會咁講啦，後天有得訓練嘅。嗱，我都訓練過類似嘅求助者同埋 client 嘅。咁訓練佢哋係換位思考啊。咁呢個係不斷練習嘅啫，換位思考即係話其實佢係諗緊咩？咁心理學有好多工具，咁譬如我哋之前學過其中一個係冰山嘅工具啦，即係話其實佢呢個動作、呢個行為、呢句説話，佢內心世界係諗緊咩呢？咁其實就算係任何人啦，唔好淨係話自閉症啦，任何人第一次一定係好慢㗎，要寫埋出嚟添。佢呢個行為係咁，佢嘅感受係咁，咁佢入邊嘅譬如價值觀係咁，期望咁、渴望咁。第二次呢，快好多啦，第三次你做50次、100次之後呢，唔使寫噶啦，你好快，你係一諗就好快咁出晒嚟。咁但係我會翻嚟谷愛玲呢個位先。你就算快極，都唔係會俾人一個感覺係你唔使諗咯。嗱，嗰個係咩嚟呢？有幾個可能性，其中一個可能係佢真係覺得已經諗咗啊。第二樣嘢呢，就係佢會覺得係可能係我答過100次啦呢啲問題，或者係我好叻可能有啲囂張嘅感覺，我好叻我咁叻，呢啲問題求其啦，即係你咁問我咪咁答咯，即係我已經係。即係因為一定係有 PR training 噶嘛，係咪？咁其實人哋有另外一個含義，即係我之前都有，即係我為呢段片都準備過啲嘢，有另外一個含義呢，就係話喂，其實 feel 到你係練習過好多次嘅喎，即係人哋意思係話喂，你係練習過好多次喎，其實有冇啲乜嘢係你最真實嘅情感嘅嘢可以帶到出嚟㗎？咁因為你答得快啊嘛，你答得快即係話唔係代表你諗得快咯，係因為你練習過好多次啫，就係咁樣咯。咁而呢個位我想加落去嘅就係佢，因為呢個係一個特別嘅層面啊，係奧運會佢係代表緊中國㗎嘛。咁而中國嘅嗰種思維思想同美德係點樣呢？其實唔止，其實係唔止中國嘅，其實係好多文化都係咁嘅，就係聆聽先，跟住慢去講嘢。嗱，呢個不嬲都係咁樣嘅。其實係你好快去講嘢呢，其實好容易令到人哋會卻步嘅，會覺得哇，你嘅攻擊性好強。
但係你而家幻想我而家係不斷好快咁樣對住你講嘢咁樣，你都會覺得有啲壓迫感嘅喎。但係如果係我慢落嚟嘅，有停頓位嘅，我把聲音都可以識得控制到嘅，講同一個內容呢，又不一樣嘅喎。所以其實嗰樣嘢係你點樣訓練到自己，令到對方都覺得安全，呢個先緊要啊嘛。即係嗱，佢而家做緊啲乜嘢呢？嗱，佢係比起一個冇自信心嘅人，當然係好好啦，因為佢好有自信。但係我哋唔係淨係要成為一個有自信嘅人啊嘛，我哋係成為一個有影響力、有領導力嘅人。咁咩係影響同領導力？我就係要贏取埋你個心翻嚟啊嘛！即係無論你係我個敵人啊，你 buy 唔 buy 我都好，我要贏取埋你個心翻嚟。而家佢係做唔到呢樣嘢嘅，雖然呢段片係網上係瘋傳嘅，好多人都讚嘅，但係亦都有人係冇讚到噶。佢同埋，因為點解你會覺得佢好似即係一開始你頭先同我講嘛？點解你覺得哇好似答得好好喎咁樣？其實我都有呢個感覺，但係我係一直都唔明，即係我都做咗啲思考嘅。點解佢好似答得好好，但係都好似係拒人於千里一樣呢？就係因為佢係用咗好多嗰啲詞語啊，咩 neuroplasticity 啊，嗰啲呢啲詞語出嚟呢，令到好似好多科學嘢彈咗出嚟，即係話你識就識，唔識就唔識，就係咁啦。你識你就好似好叻，你唔識你就係廢，你就聽唔明我講嘢啦。嗱，呢個呢唔係一個領袖應該有嘅技能嚟嘅喎，係咪？領袖係應該令到所有人都聽得明你講嘢噶嘛。係啦，嗱，咁我舉一啲例子啊，有啲係頂尖嘅 YouTuber 啊，或者係頂尖嘅社交媒體嗰啲人呢，有人去分析過佢哋啲片啊、啲短片啊、嗰啲 Reel 啊嗰啲呢，佢哋嘅即係英文啊，佢哋英文嘅程度呢，即係佢哋段片入邊嘅英文程度呢，其實係大概係3年班到嘅啫。即係話佢用一啲好簡單嘅術語，令到大家都聽得明。你反而用得太高深嘅嘢呢，就會拒人於千里啦。就話哇你叻咯，佢就會覺得你好叻，同我無關咯。同埋話哇正喎，我都聽得明喎，我都覺得自己叻。嗱，呢個係完全兩個技能嚟嘅。而家谷愛玲呢，嗱，即係我都講咗22歲啫，同埋答問題啫，又唔好咁苛刻。但係點樣可以提升啊？點樣可以進步啊？就係呢樣嘢咯。你點可以令到人哋都覺得自己叻？唔係淨係你叻，大家都知你叻，贏咗金牌銀牌呢啲一定係叻嘅，就係咁咯。咁你覺得如果俾着你會點樣答啊？我講咗欣賞佢嘅位先，好冇？欣賞佢嘅位就係佢有多謝佢哋問題嘅 ，OK？ 但係如果我辨認到呢個其實係一個潤緊我嘅嘢啊嘛，係咪？如果我辨認到嘅話，我就即刻慢落嚟啦，會係咪？即係好似我嘅有啲老師啊都講慢落嚟啦，開始跟住諗一諗先咁樣，即係話翻俾佢聽，其實我都可以諗嘢嘅，內容可以差唔多，但係我有一個位我唔中意呢，就係話佢好多係我啊，好自我，係我嘅嘢，我嘅，就哇，即係。哇！我如果我細個嘅我知道我大個會變成咁啊，我一定係會好中意我自己，會愛上我自己啊，我會沉醉沉迷我自己，乜嘢都係我好自我嘅，係咪？我唔會叫佢咁樣答 ，OK？ 我會叫佢係答翻，喂，你而家係代表緊，除咗你代表你之外，你係代表緊國家，尤其是係中國，係咪？你話哇，其實有時我會答嘢係快嘅，啊，有時我會答嘢慢嘅。我都會講翻佢頭先嘅都得㗎，係咪？我都會寫日記啦。我自己因為作為運動員啦，我都要做啲乜嘢嘅練習啦。不過有時即係又打開自己啊嘛。我都有不足嘅。有時呢，面對媒體啊，我都會緊張㗎，所以有時我會答嘢好快咁樣咯。即係我兩邊都答晒。有時我會慢，有時我會快，有時我承認我會緊張。係咪？我亦都會有時可能有情緒，係咪？咁咪嗱呢個呢，
就令到大家好有共鳴啦，就會係喎，哇係喎，我都會喎，我都會喎，啊係喎咁樣咯。到最後點樣掕翻落個國家嗰度啊嘛？就哇，即係我雖然都係西方長大嘅，但係我而家代表我國家中國啊，我都想履行到，譬如係乜嘢嘅思維，譬如係儒家思想啊，點樣可以聆聽多啲啊，跟住再諗一諗。再用一個哲學嘅角度，或者有智慧嘅角度，或者有修為嘅角度去回應每一條問題，而我都係有好多進步嘅空間嘅。但係真係都多謝你嘅提點我以後都會注意呢樣嘢。其實我都唔係咁中意自己答問題答得咁快嘅，但係你亦都唔係第一個人指出，咁啊不一樣啦，係咪？完全即係大家會覺得哇，原來呢個人佢自己知嘅，原來係咪？其實大家做緊啲咩啫？大家即係佢睇唔穿啊！即係呢個位先係最重要，係睇唔穿。大家係當咗係睇馬騮戲啊！冇人咁樣讚人噶，冇人會話哇，我覺得你好叻啊！哇，你唔使諗就答晒所有嘢。冇啊！呢個一定唔係讚賞，唔使諗噶啦。大家係當係動物睇馬騮戲咁解嘅啫。咁但係你自己要睇穿呢樣嘢啊嘛，你睇穿呢樣嘢，你就可以講翻出嚟，就話係，我都承認，有時我可以慢，有時我會快，我有時緊張，有時我可能諗嘢都唔夠深入但我盡量都有進步啊嘛，即係呢個都係講到自己係，我都係不完美嘅咁樣就可以贏取人哋個心啊嘛。如果乜嘢都係講話，哇！我係好啊，我叻啊，哇！個 neuroplasticity 啊，哇！我個腦部點樣發展啊，哇！我就可以控制到我個思維啊，我想點啊，我成為一個咩人啊，我小朋友嘅我就愛上我今天嘅我，乜嘢都係我係最好，我係最叻，我係最完美。哇！卻步，就係咁啦。咁簡單啲講，佢會唔會就係一個自負嘅人呢？好難咁講啊，因為佢其實佢承受好大壓力嘅，呢個都一定係噶啦。咁尤其是佢又話揀代表中國嗰樣嘢，其實都係辛苦嘅，我都相信。即係又好難咁樣睇幾條問題就覺得佢係好自負嘅人，又唔係嘅咁但係我覺得佢有提升嘅地方啫。我會咁講，佢有提升嘅地方，但係我唔相信以佢嘅教育背景加埋佢嘅資源去俾到佢嘅訓練，我唔覺得佢冇能力去睇到其他角度咯。咁但係呢啲係你暴露緊弱點啊嘛，而唔係嗰種真實嘅脆弱嘅弱點，你係暴露緊一啲你唔想人哋俾你睇到嘅弱點啊嘛。其實而家人哋係話係啊，哇好好啊，即係好似西方有一種譬如係女權主義啊、girl boss 啊嗰種嘅思維喺度，就話我哋要學谷愛凌係啊，但係其實呢啲其實唔好嘅，你係分隔緊人啊嘛。其實你話係啊，我係叻啊，你係唔掂啊。咁但係呢個唔係我哋人類應該有嘅思維啊嘛，我哋係應該係點樣可以 build up 我自己，亦都 build up 你啊嘛，提升我又提升你，要一齊上啊嘛。佢而家冇㗎，係咪？其實你頭先都聽到，其實係冇呢個感覺㗎，係咪？淨係我最叻，我會愛上我自己，我係好掂我仲好後生。我個腦部嘅發展就係咁啦，我可以控制到我思維，我控制到我思維就我可以成為我想成為嘅人啦，咁樣乜都係我嘅啫，冇我媽媽啦，冇我嘅老師啦，冇我嘅國家啦，冇我嘅訓練嘅人員啦，乜都冇，係咪？就係咁咯。咁佢應該透過啲咩去學習到呢一個思考模式呢？因為延續翻上次你都有提過，佢可能之前會好自我保護，咁其實嗰個唔係一個真實嘅佢。咁但係今日嘅回答呢，其實都反而好似好顯示到真實嘅佢，佢就係咁有自信，咁樣。咁佢又應該點樣喺呢一個平衡度拿捏到，同埋揾到嗰個真實嘅自己呢？而又同時間
其實都有啲似上次嗰條問題，就係點樣可以又真實，但係又漂亮，又答得可以唔會咁自我呢？其實呢個呢，正你問得好好啊，首先正就帶翻去我平時嘅服務教嘅其中一樣嘢，尤其是就係 Satir 入邊嗰樣嘢，就係嗰個一致性溝通嗰個模式。因為所有嘅本能反應啊，包括我哋嘅討好啊、指責啊、超理智、打叉呢啲等等，係冇咗某一部分噶嘛，即係你我情景係冇咗其中一部分嘅。但係如果你話我要做到非本能溝通啊，非本能溝通、一致性溝通，我要照顧到我自己，而且係最真實，我願意俾你睇我最真實、最脆弱一邊，可以反而係更強勁添。OK， 你幻想一個領袖，佢願意俾你睇佢最真實佢嘅弱點嘅話，一定係好強嘅，佢會贏取你嘅心翻嚟，係咪？就算你未必認同晒佢做嘅所有嘢，你都會可能認同某啲嘢。哇，係你都拜拜地嘅喎，係咪？但係另外一個就係我亦都要照顧埋你啊嘛。哇，你問呢條問題你背後嘅嘢你係點諗嘅？你想做啲乜嘢嘅？我係咪睇穿咗你嘅？喺呢個情景我係咪第三日情景？我係喺奧運會，我係代表國家嘅喎。其實就係呢三樣嘢，我點樣照顧到我自己？點樣照顧到你問條問題嘅初衷？你背後嘅諗法係乜嘢？同埋我呢個情景，我係背後係背負住國家俾我嘅信任。同埋呢三樣嘢係緊要嘅，其實係離唔開呢三樣嘢㗎。即係所以，其實我所有嘅教我嘅 client 或者係當假設谷愛凌係我嘅其中一個 client，我教佢，我都係會咁樣講翻同一樣嘢，就係你我情景三樣嘢。佢係而家就係冇照顧到呢樣嘢啫嘛，佢係講我啊嘛。係多謝你問題啫，即係呢個係你啦少少，但係我乜都係我咯。就係我係最好，我係最叻，我好中意自己，咁咪好，咁有自信梗係好啦，係咪？就係我嘅小朋友嘅我會好愛上我今天嘅我咁樣，乜都係我噶，我係完美咁樣噶，好似講到係呢個唔係我哋要去，因為如果你真係完美，梗係好啦，冇人完美嘛，最慘係冇人完美，但你講到自己係完美，真係唔真實咯。就係咁啦。好，咁呢段片我哋嚟到呢度，今日嘅谷愛凌討論嚟到呢度。好，拜拜。